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PX355嘅頻道。今日我哋就會繼續講巴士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立即開始。今日嘅主題係又好又壞嘅巴士路線。今日第一條路線就係我哋嘅103啦。首先我哋講咗好處啦，竹園方向。佢總共係有41個站，跟住係有24個站喺港島，都幾平均。同埋佢都好嘅位置呢，就係佢喺窩打老道，其實都唔係停好多站。跟住我哋睇下啦，佢樂富呢度雖然係停多咗站，不過都接受到啊。佢公主道停2個站，窩打老道停4個站，再睇101，哎呀，救命！我哋唔係喺嗰度睇嘅。101往裕民坊，佢首先喺漆咸道北停2個站，馬頭圍道停2個站，太子道東就一共停4個站，跟住就係觀塘道㗎啦。我哋嘅102都係去呢啲美孚呢啲位，佢呢31個站，有19個喺港島，跟住佢係停喺彌敦道、長沙灣道去，跟住我再諗到去嗰啲位嘅就係我哋嘅606。606係停牛頭角道，跟住就行新清水灣道嘅。好，我哋翻嚟103。103呢，佢都係有限度設站，呢啲位呢都係識得行一段路再設一個站，例如金鐘呢度呢係統一中心，跟住佢都識唔係個個站都停嘅，佢識行興發街、景隆街入紅隧。好，講完好就講差啦。103，你睇下前22個站係要行呢啲嘅山路，搞到我見過最長係得11.3米。我哋睇下 Google 揾下啲30X 嘅相就知㗎啦。30X。嗱，30X 都係用到12米嘅。咁我哋再睇103。雖然103係有9班，不過我哋先查住咁啦。嗱，4字頭嘅，跟住呢個103 41097 11.3米。嗱，呢個都誇咗啲9530。哇！用過 B8L 12米喎，不過呢張好明顯係假㗎啦，因為而家800嘟嘟嗰啲 B8L 冇晒嘅。跟住呢個4117都係11.3米，而正常嗰啲過海線都係要一啲長啲嘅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就唔符合我哋嘅過海線，一定係要長啲，因為通常過海線都係載客量高啲嘅，同埋呢，黃大仙又係一個都幾多人住嘅一個地方，跟住落嚟呢度又經過啲繁忙嘅位置啊，中環啊、金鐘啊、銅鑼灣、灣仔，都淨係用11.3米，一定係會繁忙時間冇晒位。我哋睇下103繁忙時間係15至20分鐘一班啊，你睇下，佢最快都係14分鐘一班，哇！行車時係80分鐘啊！啲601、680啊，往寶達75分鐘咋，再睇下680呢啲，690都得嘅，63分鐘，再睇下680呢啲嘢，90分鐘，再睇下原特快嘅681，往馬鞍山市中心。都係78分鐘，但你呢條103呢，走去用80分鐘。好，講完呢一條啦，
103嘅下一條就係原特快嘅307。好，我用翻我 channel 張相先。你見到呢個6495307係原特快嘅路線，而呢個307而家係冇咗特快嘅。好，307我哋睇下，307往大埔中心15個站。好，講咗好處先，15個站有8個喺港島，都幾平均啦。有8個喺港島，有7個就係喺呢個嘅九龍新界。好，跟住佢都幾平均啦。跟住睇好，講完好處，講壞處。首先你睇下個收費27.3啊！你睇下681呢啲都較特快嘅路線，都24.4。跟住我哋睇下2A 同8嘅分別。冇睇2同2號往嘉亨灣5.5蚊，2X 特快線往嘉亨灣7.7貴2.2。307係，但係307係27.3貴喎。681呢條嘢2.9喎，同埋咧681都係原特快嘅。好，仲有一個壞處就係佢大埔，跟住佢港島嗰邊嘅起點係中環碼頭，但係咧佢行東隧喎。佢雖然係識行東朗東隧，但咁行海底隧道都會快啲㗎啦。呢度跟住就可以行呢個獅子山隧道咗，咁樣再咁樣獅子山隧道公路，最多都係可以同大老山公路合併嘅。好，呢條307呢就到此為止。我哋講最後一條路線，呢個307我都好中意呢張相，就係我哋嘅118原特快嘅118。睇下先，118。哎呀，揀錯咗。118往新旺道30個站，30個站有15個喺港島，都幾平均啦。再睇翻嚟，31個站有16個喺港島，都幾平均啦。不過好，我哋講完好處，就要講壞處。118原特快都30個站，人哋680啊，都唔係608都得嘅。佢原都唔係特快29個站啊！你睇下，再睇我哋覺得好差嘅606啦，好多人都知呢條41個站，嗱你11個站，跟住我哋再睇下102啦。102往美孚方向去得遠過你，都31個站啫。嗱，你係118就係去到呢個新旺道，呢個係去到美孚。不過佢原都唔行東朗，都同你差唔多站啫。再睇101啦，呢條有啲人覺得流水35個站咋。再睇下呢條106，哎呀，106往黃大仙方向總共47個站，都幾多啊！再睇我哋嘅111往坪石方向，得嗰24個站同680一樣。再睇下原特快，你原特快30個站，我哋就睇下681原特快20個站啊！你睇下20個啊！再睇下原特快嘅307，你如果記得嘅話呢，15個站啫，原特快啊！再有一個例子就係原特快嘅115，21個站啫。原特快嘅115話，你睇下呢度兜路兜成點，都得嗰21個站。佢仲要原特快嘅，佢應該係港澳碼頭呢度。跟住再睇下我哋嘅690，28個站，都係少過118。再睇下601啦，
28個站咋。好，我哋再去下九巴網站睇下600。600其實都唔係兜咗好多路啫。我哋睇下份，佢話咧有好似唔知咩站去到秀樂樓定我唔知啊，好似係秀輝樓，都係同619X 相同站。佢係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站，跟住前面呢度就1、2、3、4個站，即係總共多11個站。再睇619X 啦，往順利村。好，佢係由呢度去到秀輝樓16個站，即係佢係有28個站喎。咁28同30呢條118原特快，其實30個站好多㗎，對一條原特快嘅線。好，講完118，今日就到此為。今日我哋講咗3條路線，就到此為止啦。我哋回顧下上次嗰啲啦，呢啲係我 edit videos。好，290A、973、971同 E22A 無盡特快嘅特快呢，就係我哋嘅722同埋8X。好，我哋再翻嚟。呢個307、118都係原特快，而呢個103就係因為佢車長嘅問題。而呢啲原特快嘅307同118嘅問題呢，就出喺呢佢哋一啲都唔特快，或者呢佢哋嘅行車線有問題。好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，拜拜！記得如果你想睇更多嘅巴士同埋我嘅 channel 更多嘅影片，就記得要訂閱啊！